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咁今期視頻啦，阿謙同大家就推薦翻一套位於翻我哋保利花園4期嘅120方啲4房單位啦。呢一套單位啦，按照翻目前嘅一個市面價嚟講啦，亦都係非常之筍嘅。業主亦都係去到翻我哋嘅大劈價啦，咁預計5000蚊一方嘅情況啦，都可以輕鬆拿下噶啦。咁而講到呢一套單位啦，賣樓嘅業主亦都係相當之捲嚇，咁點解咁講呢？咁就係因為呢一個業主咧，亦都係想急於將呢一套毛坯房出手咗佢啦。咁如果大家話唔想買毛坯房，想話精裝官手正腳嘅，呢個業主亦都可以同樣出埋錢，按照翻你自己中意嘅風格去搞裝修嚇。咁而且呢個業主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傾嘅。咁佢咧亦都係作為翻阿謙一個非常好嘅朋友啦。咁只要大家話睇啱呢一間屋，一切嘢都可以去商量下。咁講到翻我哋而家目前呢一套單位啦，其實佢亦都係位於翻我哋嘅4期呢一邊啦，園林夠晒大啦，咁而且佢亦都係可以望翻我哋小區嘅一個泳池嘅景觀啦。咁響翻佢呢一邊整體嘅戶型格局方方正正，確實係非常之好用嘅。咁而且按照翻目前嘅一個即係房地產出邊嘅一個貨量啦，咁4房嘅單位其實亦都係唔多，因為當時好多人買4房啦，都係用嚟翻我哋嘅一個自住嘅。咁而按照翻依家目前啦，60萬嘅總價去買翻我哋嘅4房啦，響翻整個目前嘅一個市場嚟講啦，其實亦都係貨量係會比較少嘅。OK 啦，咁我哋就一齊上去到睇睇翻我哋呢一個120方嘅4房啦，係點樣嘅格局先。OK 啦，咁依家阿謙同大家就上到咗我哋嘅電梯間呢一邊啦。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咧，係位於翻我哋嘅5樓501嘅。咁按照翻依家目前呢一個樓層咧，講真係中意望住園林景觀嘅，就會相當之舒服啦。咁因為呢一個樓高咧，亦都剛好會覆蓋晒我哋整體嘅一個綠植啦。咁而且望出去嘅一個泳池景觀咧，確實係非常之靚嘅。OK， 咁我哋一齊嚟到去睇翻我哋呢一隻戶型格局先。我入嚟到去睇呢一隻戶型格局啦，其實阿謙亦都係相當之有我哋嘅一個發言權嘅。咁點解咁講呢？因為其實之前啦，阿謙亦都係拍攝過自己屋企啦，同呢隻戶型啦，亦都係一模一樣嘅。咁亦都係會比我呢個單位咧係細幾個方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話想參考呢一間屋嘅毛坯房裝修啦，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同大家作翻一個參考嘅。嗱，呢隻單位啦，從我哋入門口呢一邊啦，門後邊係有一個位置，專門係俾大家後期可以去裝翻我哋嘅一個鞋櫃嘅。咁而佢呢邊啦，嗱入嚟到之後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光房啦。咁剛剛阿謙都講到啦，如果大家認為用一個60萬左右嘅總價啦，你買到一間房啦，呢一邊你唔一定要做客房嘅，咁你同樣都可以將佢設置成為翻我哋嘅一個陽台嘅功能啦，作為翻我哋嘅一個洗衣房，包括晾曬衣物響呢一邊都係 OK 嘅。咁樣後期你選唔選擇去封閉我哋呢一個陽台啦，就睇翻自己就 OK 噶啦。當然你想話多一間房嘅，咁呢度用作翻客房啦，空間亦都係一啲都唔細嘅。咁我哋再翻入嚟到去睇翻我哋啲餐客廳先啦。嗱，呢隻咧作為翻一個120方嘅一個單位啦，咁毛坯房其實有咩好處咧？咁就係你到時候自己裝修啦，可以根據任何嘅自己中意嘅風格啦，去搞翻裝修都係冇問題嘅。嗱，而且左右兩邊大家都見到係未做我哋啲水電啦，你無論電視擺邊一邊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當然阿謙亦都建議大家可以將沙發擺住響翻呢一邊啦。咁後期呢一個位置可以做翻一個滿牆嘅全屋定制櫃響呢邊啦，既可以掛牆電視擺住喺上面，而且可以令到整體我哋間屋嘅一個收納空間啦係會增加唔少嘅。咁而且連接出嚟到翻我哋嘅一個主陽台啦，毛坯房亦都唔需要擔心話浪費我哋以前啲精裝啦，可以將佢拆除咗之後，成個客廳通鋪出嚟到翻我哋嘅陽台呢一邊啦。嗱，景觀面可以俾大家去睇翻嘅。嗱，通過翻我哋依家目前嘅主陽台望落去啦，第一樣就係主要係樓間佢本身亦都係夠晒開闊啦。咁而且我哋依家正望落去樓下咧，就可以見得到我哋嘅一個小區嘅一個泳池啦。咁所以
呢一個高度對於中意望園林景觀嘅情況啦，其實就真係非常之舒服啦。咁而呢邊咧，你可以選擇去封我哋嘅一個斷橋里嘅一個玻璃啦，同時亦都可以考慮好似阿軒咁樣啦，去做翻我哋嘅一個電動窗都係 OK 嘅。咁樣你就可以最大程度咁樣去增加翻我哋嘅一個通風面啦。OK，咁我哋咧就望過去翻我哋對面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依家目前咧呢一個餐廳咧，大家可以選擇買翻張1.3米嘅圓台，剛剛好去使用翻嘅。當然，如果你話唔一定要求買我哋嘅圓台嘅話，買我哋啲長形嘅6到8人嘅位嘅一個長台都係 OK 嘅。咁而呢隻戶型係有咩好咧？呢度係作為翻我哋嘅一個飄台啦。咁後邊裝修情況下，你亦都可以貼翻我哋嘅瓷片啦。咁樣充分利用好呢一個空間啦，可以用作我哋嘅一個操作台嘅。咁平時嗱擺冰機啊、咖啡機啊，或者我哋呢啲蒸烤焗爐啊，全部擺向翻呢啲位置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就用作翻側邊係我哋開放式廚房，而嚟到翻呢一邊咧，就可以去做翻我哋嘅一個中廚啦。咁呢一個廚房咧，其實阿軒亦都可以俾到個建議大家啦，就係可以將呢2幅牆啦，去打拆咗之後，去做翻我哋一個封玻璃嘅設計就 OK 噶啦。整體會令到呢個廚房空間更加大，而且通風採光亦都會更加好嘅。嗱，合理咁樣去分佈，呢度洗切煮，跟住將冰箱擺放響翻呢一個位置都係 OK 嘅。咁而依家毛坯房亦都有一個建議啦，可以響呢度去做翻我哋嘅一個餐邊櫃嘅。咁平時亦都可以將我哋呢一部直飲機啦，直接安裝響翻我哋呢一個位置就 OK 噶啦。嗱，睇完咗活動區域，我哋再翻去睇埋翻我哋呢啲房間先啦。嗱，首先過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位置啦，方方正正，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好擺嘅。嗱，雖然話依家係毛坯房嘅狀況啦，咁但係大家去睇到光線係一啲都唔差嘅。咁響翻旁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嗱，呢啲客房大家都可以睇到啦，空間亦都係相當之闊落嘅。咁呢啲房間擺我哋嘅一個米半床之後啦，利用埋飄台上面其實亦都可以去選擇去做翻我哋呢一個書台啦、辦公台啦，就會相當之舒服啦。咁而依家呢啲飄台咧係可以將佢打拆咗佢嘅，因為佢嘅一個空調嘅主機啦係擺放響翻我哋嘅一個側邊嘅。咁而呢一排亦都可以去做翻我哋嘅一個衣櫃啦，咁就 OK 噶啦。咁而再睇翻我哋對面嘅一個房間先啦。對面嘅房間同時亦都係方方正正，係非常之好擺嘅。OK， 咁我哋最後嚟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嗱，依家目前呢一隻戶型格局啦，主人房啦就係轉彎咁樣入到去翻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咁當然目前嘅一個風水嚟講係會比較好嘅，因為主要我哋嘅大門啦就唔會話正對翻我哋嘅主人房房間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將我哋呢幅牆全部打拆咗之後啦，將門口改翻呢一個位置啦，就會令到我哋主人房嘅空間係更加大啦。咁其實只需要響翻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啦，加個屏風就 OK 啦。嗱，入嚟到睇翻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個空間先。嗱，按照翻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個空間嚟講，其實呢間房都係一啲都唔細噶啦。響翻我哋嗱呢個位置擺翻我哋呢一個1.8米嘅大床之後啦，其實旁邊係可以擺得落我哋女主人嘅一個梳妝台嘅。咁而剛先我哋睇到將呢個位置全部打拆之後，形成一個整體之後啦，嗱，攝影師入嚟到呢度俾大家睇翻啦。所有牆打拆咗之後，後邊可以去做翻我哋嘅一整排一個衣櫃啦，都係 OK 嘅。咁而佢呢邊啦就會連接入嚟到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入邊嘅位置啦。同樣光線各方面都係相當之充足嘅。OK 啦，嗱，咁我哋依家同大家就睇晒咗我哋呢一隻120方嘅單位啦。咁響翻目前真係市面上4房嘅放盤，其實確實亦都係唔多啦。咁而且呢一個業主咧，亦都係有接受到我哋嘅一個現實㗎啦。咁響翻佢之前買入嘅價錢咧，亦都係叫做係大劈價啦。咁4980毛坯嘅一個單價，咁
60萬嘅總價。如果大家睇啱嘅，再同大家睇傾個價錢啦。咁當然，如果大家話我依家唔想你嘅一個毛坯房咁樣交付俾我啦，業主亦都係願意出錢去搞埋我哋嘅一個精裝，再俾到大家。中意嘅風格亦都係由新買家去定，都係完全冇問題。而最重要就係業主想盡快將呢間屋拆咗佢嘅啫。嗱，如果大家對我哋呢一套單位係感興趣嘅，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咁睇啱呢間屋之後，再同業主詳細去傾，都係完全冇問題嘅。OK，咁我哋今期嘅一個市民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